年夜飯咧，你按咗咁做，就算今年撈得硬唔掂都好，將道滷水牛孖寶端上台，全部贏晒，咩面都翻嚟啦。難度指數係5粒星，好食指數直標100個星。滷水牛孖寶開波。講到滷水嘢咧，喺廣東菜裏邊得2種嘅啫，一個叫蒸滷水，即係白滷水啊；第二個咧係潮式滷水，濃香嘅，係要有醬油味，同埋咧食到食材本身嘅滋味。潮式滷水咧各施各法啊，一條路有20間潮州店，20間都唔同滷水配方嘅喎，所以呢個配方咧係樂哥自己嘅配方。或者你哋做嘅味道咧無限接近於我啊！除咗啲配方俾到你，樂哥仲另外抽3位粉絲幸運，送每人1支滷水膽俾佢。1983年嘅滷水膽個成分喺裏邊，你今日按呢個配方去配個滷水咧，已經係90分啦。如果你抽中咗幸運而有支滷水俾你嘅話咧，你加埋100分啦。你評論啦，真係睇冇用㗎。回歸正題啊，嗱，滷水睇到藥材啊，潮州滷水最關人嘅膽咧，呢個香味。南姜，佢就潮汕滷水嘅靈魂，如果你實在買唔到，附近左右隔離有冇潮州滷水店？咁南姜啊，借咪攞。佢話冇，潮州滷水唔正宗，樂哥話嘅。咁啊，首先將啲藥材咧，請攞個鑊烘佢，乾烘咧就為咗佢更加香啲、出味啲啊。烘佢3分鐘，出煙又聞到藥材味 ，OK 啦。我哋入落湯袋度啊。樂哥，你又不給特殊啊？你睇啦，邊有咁多配方啊？靠感覺㗎嘛，執嚟得咯。搞科研而家。利搭利啊，認真和味。嗱，呢個咧喺學名叫牛舌啊，廣東人咧就唔中意舌聲嘅喎。新年流流，肯定整個脷啦，係嘛？有脷。嗱，今日呢個孖寶咧，實際就係牛脷同埋牛展啊。呢個牛脷咧要10-20分鐘，聽個脷胎同嗰啲肉咧分離咗先能夠去到嘅。牛展唔好放落去啊！如果而家時候掉條牛展落去，咪吸滿晒啲牛脷嘅口水味。哇！你食得趁佢烚緊牛脷嘅時候，我哋嗱聲整盤滷水先啊！嗱，手上啲雞油、鵝油啊，唔好鹽油多啊，油唔多個滷水就唔香噶啦。好啦，我哋放啲薑啊，嗱呢隻就係南薑啦，薑葱、芫茜啊，倒埋啲葱落啊，成煲青料香噴噴，慢慢煲到咧起焦得啦。嗱呢個咧就係老雞啊，啡水啦，因為滷水咧你冇湯咧就唔好食嘅。邏輯就係慢慢煲到出奶色，上湯加滷水就係一個好嘅滷水咯。好啦，呢藥材包啊放落啦。然後咧，呢一支生抽係2升到啊，我哋倒3/4落去。記住個滷水唔好落鹽啊，因為我哋要嘅滋味唔係要鹹味啊。一落鹽咧，啲食材扯死咗就唔好食啦。呢啲高度數酒，成支倒晒落去，倒啲冰糖落去啊。呢個時間咧，滾下滾去要1個鐘啊。嗱，依家就係初生嬰兒啊，以後點成長咧，睇點培養啦。好啦，而家又慢慢滾，等下條牛脷咧同我滾出嚟。哇，真係好濕啊，咁白嗰條脷胎，試下先啊。哇，飆水啊！嗱，牛脷嘅菜咧賣100蚊咧，呢個功夫佔咗50蚊嘅已經，慢慢刮到咁乾淨啊！嗱，而家嗱燒煲水啊，因為啲牛脷、牛展啲味咧有啲酥酥地，或者增加香味咧，倒啲薑落去，倒啲胡椒落去，倒入葱落去啊！唔好落鹽啊，因為滷水咧再滾落去嘅時候咧入味嘅，所以唔使落鹽啊。嗱，呢個過程咧要半小時啊，烚到去有啲腍身熟啦，咁我哋先再用滷水處理佢。好啦，大家睇到會問下樂哥，點解滷水咁多油嘅你？嗱，大家冇搞錯啊！香味嘅來源，其中油啊佔咗主要嘅，啲油係封住佢，聽佢增加啲香味喺裏邊，所以油嘅作用好大噶。哇，辛苦你啦！等我整個滷水整到而家濕吻啊，脷搭脷，你攞條脷試下條牛脷，哇，爽滑甘香。啲牛脷油花喺中間爆出嚟，佢爽得嚟係軟嘅，冇晒牛酥味，但係少牛肉啲香味。哇！呢牛腱咧透明有筋，哇！牛肉啲香味同啲筋咧通啲埋一齊，呢牛腱香濃滋味，哇！越嚼越香。到咁嘅年紀之後咧，唔在乎話花好多時間啊，或者幾多成本啊，係覺得點樣辛苦做咗個好食嘅嘢，呢個就係我最滿足嘅地方。好啦，年夜飯大家整上嚟啊！記得評論區同樂哥傾偈。如果你唔同樂哥傾偈，冇機會攞幾支滷水走啊！